而家咧就出咗2026年丙午年嗰個立春八字 ，OK？ 嗱，佢個八字咧去到咧就係幾時會轉咧？丙午年啦，當然一轉咗就庚寅月，逢係正月，我哋咧都係寅月嘅。咁日子咧就係己酉，時間咧丁卯。卯時咧就係幾點咧？5至7啊，咁咧係凌晨天蒙光，應該大家都係瞓醒覺。咁啊當然啦，如果你話去玩嘅 ，OK， 可能通宵。呢個結構會係乜嘢咧？嗱，我哋用日子嘅天干嚟代表自身，即係香港啦。我哋睇下佢個呢8粒字裏邊嗰個五行係乜嘢先？丙係火，午都係火，庚係金，寅係木，己係土，酉係金，丁係火，卯係木。OK， 發唔發覺五行裏邊齊唔齊啊？第一樣嘢，我哋由大睇落去先啦。五行唔齊喎，點解？有木啦，有火啦，有土啦，有金啦，爭樣乜嘢？水咯，冇水喎。咁水嘅五行天干係乜嘢？水一係壬水啦，一係就癸水啦。而水對於土嚟講，己土嚟講，土即係錢啦。即係話呢個八字裏邊冇錢嘅存在。咁仲有地支有冇水啊？冇啊，咁係火、木、金、木，哇！咁啊呢個就真係冇五行欠水啦。咁水為財，咦？會唔會係對於香港嚟講個經濟會再落多一級咧？OK， 我呢個估算啫，係嘛？咁啊，凡事都係事在人為噶嘛。假設我哋知道咗有呢個咁嘅象先，其實呢個係象嚟嘅啫。所有嘢咧，呢啲五行陰陽咧，都係從易經而嚟。易經最終嘅精神係乜嘢？係叫天地人啊嘛。Okay? 上天俾咗一個咁嘅環境你，或者俾咗一個咁嘅計算方法，你學識咗。等你知道咗個環境係咁，人就係決定咗嗰個結局嘅最終命運，係咪？大家發唔發覺一樣嘢？好差嘅時候，都有人掂㗎喎，係咪？咁喺最經濟非常之蓬勃、好好嘅時候，或者好繁榮嘅時候，假設我翻轉頭講啦，咪就係香港仲係未回歸啦嚇。嗰陣時90幾年代歌舞升平啦，係咪先？尖東日式夜總會，即係尖東嗰陣時啲燈飾好多人睇噶嘛，係咪？都有人掂㗎喎，係咪啊？只係個破產數字冇咁多啫。咁即係話呢樣嘢掂與唔掂，其實個大環境係有影響，而係嗰個人本身得到咩結果，都要睇佢自己咩運同埋佢自己做邊行處事嘅態度去決定佢自己嘅結果嘅，啱唔啱？咁呢個就係我一路都同學生講又好，同啲客咁講都好，喺算流年嗰陣時都講呢樣嘢到。我會講話，無論你條命有幾差，都有方法去救嘅，得唔得？即係你有冇呢個心去做嘅啫。逆水行舟辛苦啊，係咪？咁都要做啊，都要爬東爬，係咪？唔爬你就俾啲大浪或者水流沖咗你去啊。咁你爬都仲有一線生機，係咪？只係辛苦啲啫。辛苦過後，你就會覺得值得嘅，因為你經歷咗個辛苦，其實就係練緊你嘅意志，練緊你嘅能力。當你過咗呢個難關，呢個能力過咗 pass 咗啦，咁你日後遇到任何嘢，你都經得起。其實歷練嚟嘅啫，得唔得？我學術數嗰條路都係咁噶，只係我覺得我學術數呢條路咧就比較幸運啲咯。我往往係遇到一啲好嘅老師，真係有料嘅老師，去學一啲真實紮實嘅功夫。OK， 好啦，咁呢度講翻返嚟呢度，呢個八字咁樣嘅時候咧。咁即係話經濟錢啊，講緊經濟啊，你就算做好多嘢都難揾，都唔好話冇啦，好唔好啊？
啊，因為如果完全冇咧呃人嘅，唔通我哋個八字裏邊嗱，我自己咁講啦，我八字裏邊冇財星嘅，真係冇財星㗎。咁我翻工唔出糧，係咪啊？我做咗嘢，啲客人唔俾錢我，又唔會㗎嘛，係咪先？咁即係證明咗呢樣嘢，理論還理論，實際係咪咁樣發生咧？唔一定。我哋只係見到嗰個趨勢。當我哋見到個趨勢嘅時候，我哋避開嗰個趨勢嘅負面因素去做，咁就應該可以理解㗎啦。